大家好，想畫乜嘢留言俾我。今日要分享嘅畫咧嘅主題係萬聖節啊，咁因為今日係Halloween 咁啊講萬聖節啦嚇。咁其實萬聖節即係我哋其實應該叫做萬聖節或者諸聖節前夕啦，即係豬唔係虎牛馬豬個豬係言字邊做個者字，即係豬位咗好多位嗰個諸聖節啊咁樣。咁喺每年嘅10月31日咁慶祝啦，咁呢個節日咧就好多國家都受歡迎嘅。咁尤其是係西方嘅國家啦，咁嗰啲小朋友就扮鬼扮馬咁樣啦嚇，咁啊想去拎糖果食啦，咁啊 trick or treat 嚇，咁啊一係俾糖果，一係就整蠱你咁樣咁啊。咁啊，首先萬聖節呢個起源可以追溯到咧，就係即係古代嘅凱爾特人啊。咁凱爾特人咧就係即係話而家喺愛爾蘭、蘇格蘭同埋威爾斯一帶居住。咁佢哋相信每年10月31日呢一晚咧嚇，咁啊死去咗嘅靈魂，即係嗰啲親人咧就會翻嚟人世，即係好似中國嘅盂蘭節咁啊，7月大開鬼門關啊咁諗呢個同。即係大家都係講緊好類似嘅嘢咁樣嚇，咁樣就嚟人間咧，就同在世嘅人一齊慶祝，哇慶祝唔覺得咁恐怖啊！大家就呢個節日咁樣就好似西方慶祝啦，咁但係佢嘅意思就哇亡靈翻嚟咧，可能去尋找咧未完成嘅心願，咁所以呢個夜晚咧，咁啲人咧就會點起啲洋燭啊，穿起啲奇怪嘅服裝啊，咁樣就嚇走嗰啲邪靈，咁好等佢啲親人咧就可以翻嚟同佢哋聚首啊咁樣。咁但係隨住時間推移咧，呢個習俗咧逐漸咧融合咗基督教嘅元素。因為公元8世紀咧，教會就將11月1日咧就定為萬聖節，即係 All Hallows Day 或者係 All Saints Day 咁樣嚇。咁咧就專門咧就紀念咧所有嘅聖人啊咁嘅或者嘅殉道者咁樣啦咁樣，而喺前一晚咧就即係10月31日就叫做萬聖節前夕啦，即係 All Hallows Eve 咁樣。咁逐漸咧就變咗今日我哋成日即係熟悉嘅萬聖節啦，咁玩啊咁樣，扮鬼扮馬咁樣係嘛？咁咧就個來由就係咁樣啦。咁所以今日就畫呢一幅畫啦，咁樣咁嗰個嘅鯊魚貓咧就畫到好似好鬼上身咁，真唔係好得意。其實鯊魚貓好得意噶嘛。咁 anyway 喺呢個 Halloween 咁就送上呢一幅畫咁樣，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可以訂閱我哋頻道，撳下鐘仔 comment like share，下次見。